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入嚟睇嘅咧就係參觀下呢一個歌賦嶺嘅洋房別墅。我哋不如入屋睇下咯。好，入到嚟呢度啦，先左手邊就係一個飯廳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咧，大概係一個1300尺嘅單位，2層屋。呢一度就係客廳區。咁業主戶外呢度咧就鋪砌咗地磚噶啦，咁啊有晒水電。咁我哋就沿住花園呢邊就再望翻過嚟。咁我哋先入去睇睇個廚房先啦。咁我哋1樓層呢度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客廁喺度嘅。上到嚟2樓啦，我哋先睇咗個主人套房先。呢個係業主嘅套間。沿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廁，咁佢就會有埋個淋浴間嘅。咁另外一個客房，第3間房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個歌賦嶺別墅屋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，安排幫你入屋睇啊！